鄭利明教授喺2010年9月22號到2012年3月期間做咗董事會主席。喺呢一個過渡階段，除咗初期嘅籌備工作之外，基金會主要係做一啲基礎事務。不過值得一提嘅係，第一期希望工程喺農村嘅開學典禮已經喺2011年9月順利舉行。雖然葉偉光先生早喺幾個月前已經非正式咁積極接手工作，但正式嘅權力交接要到2012年3月嘅董事會會議先至最終完成。因為初期香港儲運慈善基金嘅行政工作好繁重，呢一個平穩過渡就顯得特別重要。2012年3月，基金會完成重大重組之後，葉偉光先生正式當選為董事會主席。喺佢領導之下，一路做到2023年9月離世之前，基金會迎嚟咗蓬勃發展期。主要成就包括持續推進由2011年開始嘅農村希望工程班，啟動同埋實施大概2018年左右嘅新潮希望工程班，設立香港儲運慈善基金獎學金同助學金，全力支持香港高等院校嘅學生，仲組建咗攝影義工隊，用鏡頭記錄公益足跡。葉偉光先生離任之後，董事會暫時代行管理職責，直至2024年3月先選出新任主席。2024年3月，陳思慧女士當選為董事會主席，一直做到而家。喺佢帶領之下，基金會唔單止穩步推進現有項目，仲創新成立咗音樂義工隊，秉持以歌會友、以善結緣嘅理念，透過音樂舉辦各類慈善活動。同時，基金會而家正積極揾緊志同道合嘅合作夥伴，希望可以進一步擴展公益服務嘅廣度同深度。